迎收睇 Visual 大決戰之教學篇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 game 係 CS File 犯罪現場。呢一隻 game 係一隻推理 game， 大致上分為探員同埋犯人兩個陣營。探員方面有調查員、目擊者同埋鑑證專家。調查員就係要揾出兇手，目擊者知道邊兩位係疑犯，但係唔知道用咩方法犯案。而鑑證專家亦即係遊戲嘅 MC， 係俾調查員線索嘅角色。犯人方面有兇手同埋幫兇，兇手嘅目的就係唔俾調查員捉到，而幫兇嘅目的就係要幫兇手轉移視線，甚至幫兇手頂罪。今次包括我在內會示範一個五人 game 俾大家睇，而呢一次教學就有一個犯人同三個調查員。抽到身份牌之後，每個人手上會有四張紅色的線索卡同埋四張藍色的手法卡，而犯人就會揀出一張線索卡同埋一張手法卡犯案。開始第一階段的搜證，大家會見到六個場景板，裡面會有死亡原因、案發地點同四張隨機的場景板。而我鑑證專家會因應兇手的線索同埋手法，將合理的提示俾玩家進行討論。留意的是，每一張場景板只會放一個提示嘅啫。當放曬六個提示，會另外再進行第二次的搜證。鑑證專家會重新取代兩張場景板同埋放新的提示。根據個死因是窒息，如果是窒息，有可能是呢個口罩，會唔會呢？口罩嗰啲你就擺喺醫院，我都係咁講啊，即係你唔一定要擺喺口罩應該。同埋誒，講埋個空氣係咩？環觀我哋咁多個線索，其實你呢個先冇錯，遊戲嘅、你都傻嘅，我平時嘅娛樂係種盆栽唔得啊！你每個人娛樂唔同，炸彈人，嘣咁樣都有可能，所以你哋都有機會。咁究竟點解唔係遊戲機殺人創新啲咧？夠手機創新，以前冇呢啲智能電話噶，而家有啊，唔夠創新啊！你真係傻嘅。我要破案。當有人認為有十足把握想破案嘅時候，每位玩家只有一次嘅機會查出兇手係邊一個。我覺得你用嘅係遊戲機同埋 USB。你嘅指控係爭少少。如果有一項唔符合，鑑證專家都只可以講你嘅指控係啱或者錯。你嘅指控係錯嘅。由於兇手都有呢一個警章標記，所以佢都有權指控其他人去混淆視聽。你估我？我估你先係兇手啊！當調查員鎖定兇手同犯案手法，我估係 Jonathan 嘅遊戲機同埋底褲。你嘅指控係啱嘅。Yes。如果遊戲裡面有目擊者，而兇手亦都揾佢嘅話，兇手就可以反省。我估你係目擊者。由於六至十二人模式先至會有幫兇同埋目擊者，所以今次教學模式勝出嘅係調查員。教學亦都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想睇我哋真實嘅對決，咁就要密切留意啦。